大家好啊，我係周深，歡迎大家嚟到周深深深的唱嘅演唱會。我嚟香港同你哋見面啦！呢個係我第一次嚟香港開演唱會咧，就係在啟德。多謝在座嘅每一位朋友，係你哋引我去到好多我從來都唔敢上嘅地方。多謝大家，多謝每一個朋友啊！粵語咧真係好難，但係我真㗎唔識講，但係我又真係好開心同大家見面的。謝謝你們不嫌棄我的粵語，但是我真的好開心跟大家見面。香港的朋友們，你們好嗎？